你哋點解要跟我學拳啊？係皆因，係皆因你知道我間武館係名門正派，係一間有實力嘅武館啊嘛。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本嚟叫你本來叫咩名冇所謂，大家炎黃子孫，大家互相幫助，同門如兄弟，兄弟如手足，我哋生死共存，呢個係我派嘅宗旨。你今日好想拜門啊？基本上梗係係啦，唔係你上嚟搵我做乜嘢得噶？係啊，嗱嗱聲拜祖師爺啦！一拜天為父，二拜地為母，三拜人為兄，四拜我趙東師傅為大佬，一鞠躬。冇咩話講啦，快啲啊！再鞠躬，三鞠躬，禮成。我覺得好似去送殯咁嘅。我覺得似黑社會多啲。唉，是但啦，係咁呢幾封利是啦。多謝。好似冇錢嘅。咩啊？我俾個利是封你封俾我啊，不過隨意得噶啦。我冇講錢。哇，2隻青蟹咋？你話隨意噶嘛？哎呀，我話隨意啫，你都要加啲誠意得噶嘛。咁唔搭八。攞晒嚟啊！整翻2草嚟坐車都好啩。一草好啦。嗱，今日教你入門第一課就係刀光劍影。咁快有嘢學？學咩啊？劈友咯。劈友咩啊？劈友唔使學啊！阿龍，200蚊找個鋪仔條數，先10盤啤酒翻嚟，同啲兄弟可賀佢。知道啊。喂，俾啲嚟啲西瓜刀佢哋啊！啊，識咗大佬。趙師傅，做咩啊？嚟嘛？唔該。做咩啊？我好想大便啊！乜你而家屙屎啊？前唔屙早唔屙，喺埋嗰邊搞掂佢。麻鬼煩！哎呀，唔得啦，我忍唔住。精，我留低陪你做兄弟嘅嘢，臭係冇所謂嘅。好臭啊！實在太臭啦！你話兄弟都冇情講啊！大仔啊！朋友，樹林有好多蛇鼠，好似被咬親嘅，出嚟見下面啊！出嚟！我係橫手派嘅趙東。吓，橫師派啊！橫手派啊，橫師派，你9唔搭8嘅。哦，原來係趙師傅，有乜指教呢？想領教你霍家拳館嘅功夫，係咁要領教下啫。霍家拳館，如果想領教嘅，就應該嚟拳館揾我啊！冇錯啊，咁先啱江湖規矩啊！啊，你個仆街仔啊！你企喺邊邊噶？梗係幫多人嗰邊啦。多人嗰邊就企後邊啦。趙師傅，今晚睇嚟唔係領教我，而係想買起我。你係收咗人錢啊？錢我就未收，佢冧你之後就收啦。咁唔得，咁我咪知做職業殺手，咁 cheap 嘅嘢我唔做噶。霍師傅啊，係會揸個扒先啦。咁啊，得閒 call 我飲茶啦吓。阿晶，冇錢搵屎啊，得個攞嘢落河枕就行啦。好功夫，趙師傅，我哋習武之人係唔應該為錢而賣命嘅。我哋今日到此為止，日後仲可以做翻個朋友。霍師傅，唔好啊！正話人放咗你一馬，你都應該放翻人一馬。哎呀，你個死仔包你話，你叫得我做師傅啊，梗要聽我話噶啦嘛，係咪先？我認為咁做唔係幾好嘅。咩唔係幾好啊？你而家去唔去啊？唔去啊嘛？我都係覺得。你個死仔唔去，你仆街啦！背叛師門，欺師滅祖，我要清你門喎！我一日叫過你做師傅，我都會尊敬你。我而家就讓你3招先。出招啦！有咩理由唔還手入嚟打嘅？開始。第1招。衰仔真係唔還手，仲有2招，我執好兜打佢啦！樣已經衰嘅，仲蠢成咁。
真係武術界嘅恥辱。